我當然冇問題啦，我驚整親佢哋，我驚整親大家啊！我覺得咁樣係 adventurous 嘅，但係我真係都驚危險，同埋如果整濕咗任何大家啲嘢都唔好嘛。頭先落雨係點啊？頭先都未落雨，一落都未搬緊呢落嚟嘅時候，天已經就喺度話邊個揀呢度㗎咁樣。邊個講啊？我講，你講啊？咩係你講定係你揀定係真揀㗎咁？唔知啊，一齊揀。一齊揀啊 ！OK 嘅。頭先揾咗啲斯里蘭卡人嚟搬，係啊。佢哋今日搬咗幾多個鐘啊？搬咗成2個幾鐘。但係中間好多時間都係坐喺度唞嘅。因為真係頂唔順。我都明。跟住一搬完佢哋走咗咧，就即刻落雨，跟住就開始落，跟住嗰邊一嚿黑雲過嚟，跟住過咗啦，跟住嗰邊天晴啦，嗰邊一嚿黑雲過嚟咁樣。先太長，因為你係咁夾頭走晒，本身已經 lost 嘅。啲大粒細粒啲啊，啲顏色嘅。我想問咧，係咪都係唔係好夠力啊？係嘛？係咪唔夠力啊？好多㗎啦，都好多。因為佢哋話咧，有機會係因為始終發電機嘅電咧唔夠力喎。阿 J 話。而家邊個發電機啊？而家我哋嗰個。佢話有機會係發電機都係唔夠力，所以就有分別咯，可能出到嚟。其實我哋嗰啲 speaker 嗰啲山丘仔咧，佢哋都真係用咗好多時間去慢慢堆啲泥啊，慢慢自己審啊，自己做好多 test run 啊，或者就算嚟到現場都係自己教好多嘢啊，咁真係好 respect 呢件事，同埋亦都因為唔係好咁多人個 crew 細咧，又見到阿珍要一路 organize 好多嚟搬運嘅嘢啊，好多可能漏咗嘅嘢要 send 落嚟啊，但係亦都要一路俾啲唔同嘅嘢搞住啊，又一路要 set 住嗰啲喇叭，咁見到佢哋都幾辛苦嘅，親力親為，所以 OK。画面里比較大的問題是振幅太小，然後旁邊不會有，就是它就一點點這樣子。如果你不讓它刻意質感不同的話，你看不出來它的整個變化。今日 so far 嚟講，今日都算順利，因為都驚成個晏晝係啊，驚成個晏晝拍唔到。琴日我哋係全身濕晒，企咗喺懸崖邊，冇地方可以遮頭。要搞咗啲即係水利工程咁樣咧，又要疏水啊，又要掘翻開啲坑渠之類咁樣，跟住佢先至乾翻今日。咁今日成日都冇落雨，都算係咁啊，係啊，本身諗住拍唔拍到都成問題。好，還有就是玩了最後可以稍微再鬆一點，就重 OK， 所以我可以再退出來一點。我覺得都可以，就你看你自己走的位置，就最後是慢下來，看着它打完了，對，最後到那個地方找到了，停一下子，OK 就找到了就停在哪？好 ，OK。好有難度嘅嘢咧，就係其實即係不嬲都係一 take 過啦。咁但係今日咧就淨係得阿鳩哥台灣嚟嘅攝影師嘅朋友啦。其實淨係得佢一部 cam 嘅啫。咁平時可能有 A cam、B cam，咁有陣時你就算呢個可能唔一定有 mistake 或者呢個唔用就可能用隔離嗰個 cam 都有得走盞啊嘛。咁但係呢個咧係真係一個，咁佢又要圍住我咁行。我又要 perfect 咁樣，就好似我哋今日喺度講話，係鳩哥 VS Anton， 就睇下邊個錯先，走錯步伐啊，或者我打完佢又未去到佢想要嘅 N 個位啊咁樣，咁所以今日難度係高咗好多嘅。知唔知一開始我哋第一個期1號就係驚落雨，所以改期。點知1號好天到爆。其實佢冇一個特定嘅時間背景嘅，佢唔係而家未來或者即以前嘅事，佢只係喺某個事件或者係災難，總之某個事件發生之後呢，咁呢個世界就同文明有種所謂嘅切割，咁就係一班人就留咗喺呢個地方，佢哋純粹日常嘅生存嘅一啲嘅狀態，咁即係可能會受到某啲嘅所謂聲波或者震動嘅影響。我哋一開始諗嘅都係
因為打鼓諗起震動嘛，咁震動係乜嘢？咁啊同聲音有關，就諗起好多聲音點樣影響一個人，所以慢慢開始就去想像一個世界，佢會有啲咩聲音去影響人，就諗咗而家呢扎嘢出嚟咯。其實都唔係好清晰咁講緊時代佢有個脈絡係乜嘢嚟嘅，純粹係講緊一個狀態。一醒起啲嘢就完全唔會顧嗰個嘢，就攞起支棒就走，即係覺得突然醒起，屌今日有啲好緊要嘅嘢要做，嗱臨就走去做，大概咁咯。所以應該唔會攞水或者可能係咯，應該唔會走。你可能聞嗰啲味。或者我開頭就係攞嚟睇下係咪燶晒啫咁樣，但係搞下搞下可能就見到啲嘢啦，跟住我係會喺個位攞起嚟咯，hold 一 hold， 跟住之後。跟住可能先走，我唔知會唔會好 over 但係我諗嗰個 flow 應該係。係好有焦點嘅，好有焦點嘅，你知你去邊？因為我哋其實俾好多空間演員去自己去詮釋嘅，咁我就係話呢個世界就係咁嗱，資源唔係好多啊，你就一定要喺呢個地方度生活㗎啦。咁你點樣睇你自己？咁我都諗緊點樣可以令到佢做到我哋想要，而佢又覺得真係表演緊自己嘅嘢。咁我覺得呢樣嘢都係仲學緊嘅。即係又唔係我哋叫佢咁做就咁做，亦都唔係佢自己想咁做就咁做嘅。即係呢樣嘢係一個係啦，一齊磨出嚟嘅一樣嘢嚟嘅。即係有時佢咁樣做佢，但我哋睇覺得我哋唔中意咁樣，又或者我哋叫佢咁做，佢又唔中意咁樣做。係。咁可能會揾到個方法，如果大家都覺得即係啱嘅話咧，咁咪係咯，就有嗰個鏡頭咁咯。我覺得過程咧都幾辛苦下嘅，但係 enjoy 嘅。嗰種 enjoy 反而係你而家好唔 enjoy，覺得想快啲完。即係譬如嗰日搬到死，咁但係你翻到屋企之後，你就會睇翻成日，你覺得係成日你經歷咗好多嘢，而你覺得係即係可能嗰啲嘢唔會喺片度呈現出嚟，但係你係覺得豐富咗嘅。我唔知點講，即係成件事係經歷係好緊要咯，好靚啊呢個嘢。